嚟到2026年第15條呢一度咧，佢就俾咗 PQ 就會細過0，以及 Y 咧就會有以下呢個關係。咁其實咧佢就會一條 quadratic curve 嚟㗎。咁第一句咧我就方便啲同學睇嘅時候，我就將佢 expand 佢出嚟。咁所以我哋就會得知到而家 Y 咧就會係等同於呢個 PQ x square， 以及咧就再加翻呢個咧就會係 2px， 然之後就再加翻呢個 qx， 最尾咧就會係加2。咁對於佢第一句嚟講，因為我已經知道 PQ 係細過0，就即係話 coefficient of x square 咧就會係細過0㗎。咁所以變相嗰個 quadratic curve 咧就必定係 open downwards。第一句咧就會係正確。咁啊呢度咧亦都先 mark 翻低。咁咧之後第二句咧，佢就講到呢幅 graph 咧就會有兩個 x intercept。x intercept 嘅話就即係 put 緊呢個 y 等於0啦。咁呢度亦都 mark 翻低。如果我哋而家 y 係等於0嘅時候，亦即係呢個 px 加1再乘翻呢個咧就會係 qx 加2，咁就會係等同於0。咁所以咧我哋就記得到 x 分別就會係呢個-1 over p， 或者我哋呢個 x 咧就會係等同於呢個-2 over q 啊。咁呢一度咧，佢哋會唔會有機會係一樣咧？其實就唔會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已經知道 PQ 係細過0啊嘛，亦即係話如果 P 係正嘅時候 ，Q 就會係負；如果 P 係負嘅時候 ，Q 咧就會係等同於正。咁所以變相而家呢兩個嘅 x intercept 咧，必定會係一正一負㗎。咁所以喺我哋嘅腦海入邊咧，嗰幅 curve 咧就大致上會係咁樣。咁首先就會 open downwards 啦。咁同一時間佢哋嘅 x intercept 咧就會係一個正一個負。咁因此咧佢就必定係會有兩個嘅 x intercept。因此第二句都係正確。咁至於第三句咧就必定冇可能㗎啦，因為佢已經知道係有兩個嘅 x intercept 啦，咁所以其實佢就唔會 pass through 呢個 origin 㗎。又或者同學亦都可以咁樣諗，就即係話佢會唔會穿過 x 等於0 y 等於0咧？咁你就睇翻啦。如果 x 係等於0嘅時候，我哋呢個 y 嘅數值咧就會係等同於2啊，咁佢咧就唔等於0㗎。咁就變相佢就唔會 pass through 呢個 origin， 咁因此第三句咧就會係錯誤，最終呢一條個答案咧就自然會係等同於 A 啊。